叫佢咁你加油啦，唔好翻嚟啦，咁佢又好開心啦。咁直至到依家我冇見過佢啦，但係我都有叫佢翻嚟探下我嘅。啱啱小一咁就都係會繼續去行呢個義工服務咯。係啊，睇去體會一下咧點樣去服務社會啊，親身去到公園裏邊咧遞一啲嘅飯盒咧俾啲露宿者。佢每次翻去咧都同佢講翻嘅喎，佢話好開心嘅喎。係啊，跟住又同啲學校嘅老師啦同埋同學仔去分享嘅喎。但係每一個用真心擺低嘅飯盒，卻唔一定可以得到真摯嘅回報。佢有綜援噶嘛，咁佢平時冇錢嗰時就食白粉，就賒住先啦。我先糧俾你嘅找數噶啦，咁啊。咁如果佢唔找，俾人打噶嘛，咁啊先糧找晒數，嗰啲食飯啦。咁啊唔賒錢話俾人打荷包噶嘛。咁如果我一個月俾60張飯俾佢咧，佢攞去買埋嘅啫嘛，又食白粉嘅啫嘛。咁我喺封信嗰度寫住今日我俾14張你食一個禮拜，所以好多要諗下點樣。對於已經派咗飯10幾年嘅明哥嚟講，可能最輕鬆嘅部分就係將飯派出去嘅嗰一瞬間。咁嗰時所謂啲露宿者60個人到啦，咁我由60個飯開始做，咁一路做一路加到成200幾300。咁有時有飯多又你見到今日好多街坊喺度排隊，又盡量俾街坊啦。如果唔夠快，我哋會訂定我哋個飯票，就一人一張票過嚟，我喺度攞就有噶啦。咁就滿足佢個需求。但係每次滿足佢個需求咧，就會越嚟越多老人家排隊。嗰時政府都派唔掂啦，咁就開始研究我點樣分流呢班老人家。咁開始上村去了解，然後富昌村嗰邊嘅社工講，條村設計咗好多獨居長者嘅宿舍，有成3000幾個獨居長者喺度嘅。咁但係有一部分冇結婚冇仔女照顧嗰啲咧，佢就登記咗，就同職堂申請個飯盒一次供應俾佢哋。咁了解到村嗰度咁多老人家啊嘛，咁之後就一路發展到成個深水埗做8個村，我哋嗰時啊，去到海麗村啊、幸福村啊、元洲村啊、麗閣村啊、富昌村啊、石硤尾啊、白田啊、澤安啊嗰啲都去到我哋嗰時。咁到臨尾就一路越嚟越多人參與啊，又多人支持我哋啊，捐助啲錢啊，基金越嚟越多嗰時咧，我就開始一路發展出去，到而家已經做到10個區啦，而家咁就支援到其他區域都可以，咁一路發展啦。10幾年嘅時間，話長唔長，話短唔短，但係明哥從中亦都收穫咗一啲嘢。做義工，你唔好帶住啲仇恨，一定要放棄啲仇恨先至開心嘅。做俾人睇先，你真係用個心去做，人哋先信任你、支持你。以前有句説話講落就係得道多助，你有道理就多人支持你㗎。失道寡助咧，即係話你冇道理，寡就孤家寡人，得一個人支持你嘅啫。所以就呢句説話就係要得道多助咯。唔好意思啊，阻你咁耐。而家先至上山，而家先行山。你好。